今日落到嚟啦，就見到嗰啲物流咧，就將阿小白嗰個平時放水兜個位置都擺埋雜物，哇！真係離晒大譜，唉，我都唔明佢哋㗎，冇鋪頭，而家街邊咧嗰啲馬路旁邊咧就擺晒啲貨物。唉，真係啦，好似冇網管咁。唔緊要啦，一陣間我會幫你啲水再擺歪啲。你記住飲水啊，知唔知啊？啊，要飲水㗎。咁咧，今日都冇乜同你講，因為我都冇乜氣。聽日晏少少啦，都唔係晏好多啫。好啦，記住啦，今晚翻風啊，你要小心啊，知唔知啊？啊？好啦，你慢慢食啦，我幫你搞下嗰個水兜先，睇下點樣擺法。唉，你記住飲水啊！好啦，唔阻小白食嘢啦。